係啦，咁不如我都介紹下我哋呢個社群嘅召集人咧，咁就係 Jamie 啦。你俾掌聲先，我先介紹佢啊嘛。Jamie 可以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啊 Jamie 咧就係美國波士頓學院啦，扶輪社嘅主席啦，亦都係 HSO Asia 嘅董事㗎，有20年嘅跨國企業同埋本地中小企業嘅商業顧問經驗啦。係啦，咁亦都係 ESG 同埋 ERP 呢方面嘅專才嚟㗎喎。係啦，亦都咧想將科技轉化得更加人性化，令到咧可以科技真正同文化去融合。咁咧佢都有講翻我哋呢個社群點解會成立啦，有啲咩願景啦咁樣。可唔可以咧借大家嘅掌聲俾我哋嘅召集人啊 Jamie？ 係啦，咁亦都咧今日都好借大家嘅掌聲俾一俾我哋呢個社群嘅co-founder 就係阿 Donald 啦。係啦，我哋嘅 co-founder 啦，咁仲有我哋另一位 Alan， 我哋今日 CEO 被訪問嘅 Alan， 我哋嘅 committee 都係叫 Alan， 係啦，包括 Gary 啦咁樣，係啦，咁啊掌聲我哋俾阿 Jamie 去講一講我哋嘅社群啊嘛。多謝 Gary Sir 嘅介紹啦，咁啊好多謝歡迎各位朋友啦，各位夥伴啦，今日嚟到呢度啦，咁啊今日係一個啟動嘅儀式啦，咁我哋呢個咧係跨國嘅平台啦，咁其實咧。固然之間 Dialogue with CEO 梗係邀請好多嘅企業家嘅 CEO 上嚟去訪問佢啦。其實咧，同埋同佢探討一啲好深入佢哋，點解會成為 CEO？ 佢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咧？咁我哋呢個社群咧，其實咧非常之有意義嘅，因為咧就包括咗3樣嘢嘅價值觀啦，包括就係 sincerity 啦，一個係 science 科技啦，同埋咧係一個 sustainability 嘅持續發展嘅。咁我本身咧係超過20年嘅，其實我唔係 CEO。我係 CFO 嚟嘅，咁我就係喺呢個企業方面咧，其實有20年嘅 IT 嘅企業經驗啦。咁所以其實我睇到好多嘢。咁最近我會覺得我哋嘅 community 咧，其實有啲病情發生咗。咁每日我哋都睇到一啲新聞啦，就關於精神健康嘅嘢啦。咁其實都令人好擔心嘅。咁其實我自己有冇一啲經歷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嘅。咁但係點解會設立呢個平台咧？就係因為最近嗰個眼嘅健康咧出現咗一啲嘅問題，咁令我即係差唔多失明啊，有一隻眼咁樣，咁就即刻去補救，咁令到我咧係由10% 提升咗40%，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健康方面，無論係身心靈，對各位大家 CEO 咧都係好重要嘅一環，咁所以呢一個社群咧就希望可以大家抱埋一團，然後咧就講一啲心路歷程，無論喺貢獻個社會啊 community 回饋翻個社會方面咧，都對大家有正面嘅影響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好有意義啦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不如有請我嘅合作夥伴 Gary。係啦，亦都邀請埋Alan 同埋Donald 啦，我哋咁拜託Elton 幫我哋影嘅，或者阿 Derek 幫我哋影張相。如果你對我哋嘅內容有共鳴，請你俾個 like 嚟支持我哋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如果你有建議同埋想法想表達俾我哋知道嘅，歡迎你都留言俾我哋啊！如果你都關注 CEO 嘅身心靈健康，對我哋嘅議題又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不斷嘅更新啦。